買咗 Fafadi 之後，係咪好想迫不及待咁裝上去你嘅系統嚟體驗嗰個環繞嘅感覺呢？嚟，唔好急，等我哋一步一步嚟帶你點樣嚟安裝佢。等我哋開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先嚟睇到呢邊呢，呢個係我哋嘅支架組。然後呢，你會睇到有兩個好大嘅 X 型嘅一個底座。好，我哋首先要先把呢個支架先安裝完，然後再上我哋嘅喇叭。咁首先呢，我哋需要用到嘅就係呢個底座，同埋呢邊嘅呢兩根支桿。咁嚟緊，你會睇到呢邊呢，佢係有形狀嘅，同呢度嘅形狀係符合嘅，你就直接咁樣卡上去。然之後咧，呢度鎖起嚟，鎖緊即可。咁我哋以此同樣嘅方式嚟安裝另外一支嘅支架。咁嚟緊，你會喺支架組當中睇到有另外一根桿有吊鈎嘅呢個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伸縮桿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要安裝上去嘅時候咧，要注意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呢邊有開口咧，呢邊都有開口嘅。你要記得咧，裝嘅時候咧，要擺喺同一側。咁呢個時候好簡單，你只要卡上去咧，佢就會到一個底部就卡住咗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再把佢轉緊，咁就安裝完成。同你用同樣嘅方法，我哋再裝另外一隻巴。咁呢個時候喺環繞嘅裏邊咧，安裝呢個係一個最重要，亦都係大家必須要注意嘅步驟，亦即係等佢嚟。咁等佢嚟嘅話，其實非常之簡單。我哋會喺啲前面放左、中、右3支喇叭。咁相對嘅喺你嘅側邊咧，呢兩支桿子就會放你嘅側環、後環以及天空。咁呢個時候確保你人坐喺中心點嘅時候，你喺測量嘅時候，你就係測量到你嘅喇叭到你聆聽嘅位置咧，基本上等佢就係盡量等佢。好，如果話稍為有啲差池冇關係，就係盡可能地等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一般人坐喺凳，我哋亦都需要量到我哋嘅耳仔同呢度嘅高度到底喺邊度。咁 Fafadi 嘅話咧，其實佢嘅設計佢非常之貼心。事實上佢嘅呢個軸咧，大概都係我哋人坐低落嚟嘅相對耳仔嘅距離嘅。所以你只要係稍為地拉下咧，大概就係會喺啲附近。咁嚟緊就係喺我哋所測量嘅呢個地方咧，就係上咗我哋嘅架子。咁我哋嘅架子咧，目前而家睇到係短邊嘅架子。我哋仲有第一長邊同第二長邊好嘅桿子，所以咧我哋建議我哋嘅側環，因為係比較近嘅距離，所以我哋嘅側環我哋可以用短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照我哋頭先所量好嘅精確距離咧，只要咁輕輕咁卡上去，然後轉過嚟再轉緊，咁就完全咁完成安裝啦。然後再嚟你嘅後環，你就可以用第二長邊嚟去安裝你嘅後環，以此類推。嚟緊攞兩支最長邊，我哋裝天空聲道。咁會建議天空聲道就係從最頂部開始裝，因為佢就係我哋嘅最高點，所以我哋可以先從第一支開始裝最高嘅地方。一樣嘅裝法，轉鬆、打開、卡上去即可。嚟緊，當我哋裝完桿嘅時候，我哋需要嚟微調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以坐嘅位置為中心，上邊就係一個四方形，所以咧，我哋呢邊咧嚟微調下咁樣嘅距離，所以一樣轉鬆、微調，讓佢對稱即可。咁以此類推，後環嘅話都係對稱。然後咧。呢邊係等佢啦，所以就咁嚟講咧，咁初步就價錢唔筆。嚟緊我哋嚟上咗中右嘅喇叭同埋所有嘅喇叭。咁 Fafadi 咧喺左中右咧，佢有附贈呢個支架。咁呢個支架咧，只要將我哋嘅喇叭左孔鎖喺啲黑色架子嘅側邊，呢個喇叭就可以做上下嘅擺動，非常之容易。咁你每一根桿子嘅呢個放喇叭嘅基座咧，佢都係盲向頭360度，亦都可以咁轉。當你轉鬆呢個嘅時候，
咁佢呢邊有個卡榫俾你可以立埋起嚟，或者係可以咁樣指或斜角都可以，睇你自己嚟做角度嘅微調。嚟緊就係將喇叭全部都裝上去咯，側橫跟天空。都裝好之後呢，嚟緊就係你喺你嘅皇帝位，就係你嘅座位上邊呢，嚟仔細檢驗係咪喇叭都係對稱對住你，天空亦係咪喇叭都對住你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就可以嚟做微調。當然，當所有喇叭都接完之後，唔好忙咯喎，你仲有一個重低音。咁重低音嘅話呢，我哋可以擺喺我哋嘅台下方，或者係中央偏右嘅下方。咁呢個時候就擺放好你嘅重低音喇叭啦。咁微調完之後呢，我哋就一齊接線啦。咁 Fafadi 呢，佢哋準備嘅線材呢，因為我哋知道主機有嘅時候會蠻靠近我哋嘅左中右，所以 Fafadi 非常貼心地準備3條相較比較短嘅線，同埋9條比較長嘅線。你哋呢邊嘅側橫以及天空更有擴展嘅空間嘅可能性。咁我哋一齊嚟裝線啦。咁呢邊嘅側邊嘅呢個孔洞呢，其實就係俾我哋嚟鑽呢個線用嘅。咁我哋可以按照佢上面嘅編號，同埋機器上面嘅背後嘅編號，我哋嚟做連接，你就唔會接錯。側橫嘅預先準備，我哋首先需要從呢個側邊預留嘅孔位入邊，小心翼翼咁將線材穿引出嚟，跟住從下方嘅開口處將線材平穩咁抽出，確保線材冇纏繞或打結。完成呢一步之後，我哋將由呢一端連接到機器嘅相應接口，以此類推，所有嘅線材都將按照呢種精確且細緻嘅方式進行連接。喺按照啱啱詳細說明嘅接線方式全部完成之後呢，我哋所有嘅線材都已經穩固且正確咁接好啦。而家你只需要輕輕開啟電源開關，並將你嘅設備與我哋嘅系統完美連接，就可以立即開始沉浸式咁體驗由 Fafadi 為你精心打造嘅無與倫比嘅環繞音效體驗。